首先咧，睇下呢度先。嗱，假設咧個生意額咧係呢度咁樣2萬蚊每個月啦，咁即係咧就每日咧就做600幾蚊生意啦。但係如果200蚊咧，按呢一個 ratio 嚟分類嘅話咧，材料分30%，人工30%，水電5%，租金30%，跟住其他雜費就5%咁樣嚟分嘅話咧，咁係全部都唔夠俾㗎。咁而家2萬蚊嘅生意額唔夠俾啦。如果個將來個生意額增加嘅話，又點樣情況呢？咁就睇下呢個㗎咯喎。假如營業額咧係咁樣，個比例係咁樣分配，5萬蚊嘅時候呢，食材30%，出糧20%，水電5%，租金40%，保險其他嘅雜項有5%，淨係一個人工作，每月5萬蚊，租金夠俾啦，但水電唔夠喎。點解啊？你睇翻下，唔止水電啊，如果你要會煮嘢食嘅話，個廚房仲要用石油氣添。我都冇用石油氣，我都係用電爐。如果用石油氣呢，個燃料費一定唔止2500啊。點解？嗱，我哋之前呢咪煮嘢食嘅，佢嗰個燃料費呢就呢度，見唔見？呢度水費啦。同埋呢個嘅水費啦，同埋電費啦，加埋兩個3000幾同埋2000幾，差唔多都要4000蚊啦。我哋咧煮嘢食啊，用個量已經咁少，都差唔多要4000蚊。如果做5萬蚊生意嘅話咧，用嘅電量啦、水量一定唔止2000，唔止4000蚊咯。另外出糧1萬蚊都唔夠出糧啦。好啦，假如做得好勁啦，每月生意額有20萬啦，即係每日要做6000幾蚊，跟住佢個分佈咧就係咁樣啦。咁租金夠俾啦，水電17000幾，我又唔知夠唔夠俾啦，因為我未有咁嘅經驗。跟住出糧嘅話有10萬蚊到出糧，即係起碼可以請到4至5個人啦。有啲長工，有啲兼職咁啦。材料費咧就每個星期有14,000蚊購物咁樣。咁問題係啦，點樣可以做到有20萬蚊一個月呢？賣啲咩呢？我哋而家睇睇咯喎。嗱，喺上年呢25年嘅時候呢，請啲兼職呢，由5月至10月，人工呢仲有7萬幾蚊。平均咧每個月咧都1萬蚊到啦，大約咁啦。而佢哋返工時間多數都係星期6日嚟幫手嘅咁咯。好啦，跟住到呢度咯喎。25年睇翻啦，25年睇翻咧，佢個分佈係點嘅樣啦？佢其實咧6個月呢半年咧有嘢食嘅咧。做出嘅生意額呢，都係115000幾，喺廚房煮埋嘢食喎。係啊，喺廚房煮埋嘢食喎。呢個3個月嘅營業額都係，唔係3個月，半年嘅營業額呢，係得115000幾蚊喎。咁好啦，對比翻今年咯喎。今年呢，我冇煮嘢食啦，全部都買預製食品同埋包裝飲品。咁呢，睇下個營業額有幾多？半年有74000幾，平均大約係有14,500蚊嘅14,500蚊嘅營業額咯。咁即係話我慳翻咗3萬幾蚊出糧添喎。嗱，因為呢，我要請員工呢，呢一個115675減呢個74324，嗰個差額4萬幾嘛。咁即係我咁我4萬幾蚊冇請人喎，冇請員工喎。咁即係我慳翻咗筆錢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就要開支7萬幾蚊去出糧。咁而家呢，我唔請人。
嗱，咁我而家冇請人，如果要請人嘅話咧，即係話我就要將呢個價錢去出糧啦，出7萬幾蚊糧，咁即係話半年裏邊咧，剩低咧得4萬幾蚊啫。我而家冇請人，慳咗呢筆錢啦。你睇下我冇請人嘅時候嗰個收入係幾多？係74000幾啊，就係咁咯。起碼人工嗰度我嘅營業額多咗先啦。我呢一度唔使扣唔使扣出糧俾員工咯。咁跟住咧就要睇下呢一度咧有幾多咧係來貨價嘅 cost 啦，同埋水電啊雜費嘅 cost 啦。應該要再做埋嗰份表先知，嗰個就可能要耐少少啦。